啊？係啦，香港哈爾濱，耶！我哋而家出發啦，Go！得啦，拜拜。係咪行呢條路㗎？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，係喎，要去前往冰雪世界啦！我哋可以見到今日嘅專尼仔咧，係唔知點解咁 high 爬嘅。究竟香港哈爾濱冰雪節應該點樣去呢？就係首先要搭西鐵去到朗屏站 B2 出口，跟住咧揾到 K66去到大棠路站，跟住沿住鄉村小路步行10至15分鐘，咁就會到噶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唔知點解行5至10分鐘咧，我覺得我哋仲喺條路度不斷咁樣行緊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應該嚟一個廣東話嘅急口令挑戰。你先。郵差叔叔送信純屬送，未開始佢已經輸咗啦。係啊，聽住頭先唔計。郵差叔叔送信純屬迅速送出。好嘢！好，郵差叔叔送。好嘢，我贏咗啦！好，攞跑一個圈。黐線蜘蛛啲蜘蛛絲黐住啲樹枝。呢個冇難度啊！黐線蜘蛛啲蜘蛛絲黐住啲樹枝。係咪 OK 喎？哇！我哋終於嚟到香港哈爾濱冰雪世界啦！好嘢！耶！咁我哋而家要買飛入去啊！你可以話俾我聽，喺冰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所以我哋要跑快啲。哇！有得抽獎啦！哇！我哋入到嚟咧係會有抽獎券㗎。嘅美食優惠券啊！咁我哋而家快啲填咗個抽獎券先。好啊！元朗咧其實真係有啲凍，喺呢度咧仲可以聞到好清新嘅牛屎味啦。我覺得可能我哋去郊遊咧都係離唔開牛屎嘅。咦！我發現咗後面咧有啲嘢，哇！好新鮮啊！咁所以我哋應該感恩。究竟冰雪世界喺邊度咧？好似同我喺網上睇到啲相咧爭好遠喎，所以咧我哋而家一定要去發掘下。我哋咧而家終於入場啦！哇！呢度有羽絨咧派俾大家，因為裏邊咧係聽講咧係零下10度嘅。好緊張啊！入邊零下10度，我哋要去雪櫃啊！好凍啊！藍色，今日我係藍色，我係湖水藍啊！對我啲冰雕啊，唔該晒！哇，好凍啊！超凍啊！係咁凍㗎，呢件羽絨真係好有用啊！真係，我嘅手咧好似裂開咁樣啦，所以一定要收埋佢。有大笨象啦！呢度咧係零下10度啊！零下10度。咁咧手係唔可以攞出嚟嘅，因為咧係會凍到僵咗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如果真係嚟呢度咧，記住帶手襪啊！呢度入邊根本影唔到相咯，你點會捨得將自己件衫除低咧？好彩我之前我凍到唔想講嘢啊，留翻俾你啊，你自己講啊！好啊！其實咧，我要扮到呢度咧，好似唔係好凍㗎。好凍，凍到你想快啲出去咯。咁但係咧有好多嘢未睇咯，同埋好多相都未影啊，所以點算咧？同大家講拜拜啦！希頭仔去咗邊啊？好凍啊！頭先喺裏面。哇，凍到飛起喎！
多啲衫啊！出到嚟第一件事，我哋要買墨精。哇！我哋嚟到呢個咧冇乜人玩嘅範圍挑戰我。如果咧我哋輸咗嘅話咧，就要喺呢度揾3個人拎對方嘅 fan page 嘅。唔知你哋有冇 Facebook 咧？好迷茫啊！呢度冇年青人嘅。search 楊文祥，中文。我記得睇我哋啲片啊，一定好精彩啫！咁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喺咩嗰邊？嗰邊。呢度。我喺呢邊。係咩咁樣啊？呢邊。係啦，拜拜。